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香港主義，我係阿小。今日我會為大家分享香蕉蛋糕嘅做法。做法非常簡單，真正嘅零失敗。希望大家鍾意。材料同埋份量已經打咗喺熒光幕嗰度㗎啦。材料準備好晒呢，而家我哋可以開始整啦。預備2至3條熟嘅香蕉。香蕉上面梅花點越多呢，就更加適合做香蕉蛋糕嘅。我哋將香蕉去皮放落個兜度，然後呢壓爛佢。如果香蕉比較生呢，用叉呢去壓爛呢會快好多。咁我哋壓咗一段時間呢，佢呢個狀態就會變成咁樣嘅。我哋預備2隻雞蛋，蛋最好分開打，因為如果萬一呢隻蛋變壞咗，你又直接打咗落去個香蕉漿嗰度呢，咁個香蕉漿呢就 GG 啦。我哋而家倒啲蛋落去。之後呢，我哋係咁篤一篤佢就可以㗎啦。我哋加55g 嘅白砂糖，我哋一次過倒晒落去就可以啦。然後呢，將佢哋呢徹底咁樣混合埋一齊啦。搞到佢呢個狀態呢，混合晒呢，佢哋就會變得淺色咗嘅。我哋預備一個磅，加80g 嘅菜油，50g 嘅 double cream。如果冇 double cream 呢，可以用鮮奶代替都可以嘅。我哋呢又係要將佢混合均勻啦。我哋要搞到呢嗰啲油呢冇再浮面呢，咁就可以㗎啦。我哋加240g 嘅低筋麵粉，咁呢啲麵粉呢喺各大超市都會揾到嘅。然後呢，加8g 嘅拋打粉，呢隻拋打粉都係喺超市嗰度可以買到嘅。再加2g嘅梳打粉。梳打粉嘅份量唔可以過多，如果唔係呢，蛋糕就會有苦澀味㗎啦。我哋而家要將所有粉過篩，咁我哋分2次落去嗰啲麵糊嗰度。咁過篩嘅原因呢，係唔想啲麵粉黐埋一嚿嚿，咁焗起上嚟呢個蛋糕呢就會細緻啲。我哋呢攪嘅時候呢，要時不時呢將側根嘅粉呢都刮埋落去嘅。我哋將剩餘嘅粉呢都落埋落去，咁之後呢，要將佢哋徹底咁樣混合埋一齊，確保呢側根嗰邊呢嗰啲粉呢都刮埋落去。攪咗一陣之後呢，佢就會變成咁嘅狀態㗎啦。之後我哋預備一個焗盤啦，呢個焗盤就係8寸乘8寸，咁就2寸高嘅。咁焗嘅時間會慳好多嘅。之後我哋準備牛油紙啦，放喺入面。量度咗嗰個底部嘅尺寸之後呢，我哋就拎翻出嚟，咁就剪咗呢個邊邊嗰個位啦。咁剪晒4條邊之後呢，我哋就將個牛油紙放翻落去，將突出嚟嘅部分收喺入面。而家咁樣呢就 OK 㗎啦。我哋而家要預熱焗爐，焗爐呢要校去熱風模式。咁因為呢唔想個蛋糕焗得太乾，所以我就會加1杯水落去個焗盤嗰度先嘅。預熱8分鐘左右，溫度校到去180度。預熱緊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將個蛋糕漿呢倒落去個焗盤嗰度。我哋將其餘嘅蛋糕漿呢都刮埋落去，之後整理一下啦，確保佢唔會漏咗落去個焗盤入後邊呢。我哋呢就等一等佢，等佢平均啲。我哋預備一啲合桃啦，放喺蛋糕面嗰度做裝飾。啲合桃呢係唔需要預先炒焗過嘅。咩原因？我一陣間話俾你知。我哋而家可以拎去焗啦。我哋將佢放喺焗爐嘅低位，避免呢個面呢好容易咁樣焗窿。之後我哋校翻個焗爐去160度，35分鐘。睇下個蛋糕焗咗一陣間，已經脹起咗少少啦。頭先咪同你講過，合桃係唔需要預先烘焗嘅一個原因呢。如果你預先炒過，而家呢又繼續擺落焗爐焗呢，啲合桃呢就會燶晒，變得有苦味噶啦。焗咗20分鐘之後，你睇下個顏色啱唔啱？如果呢已經啱呢，你呢就要將個溫度呢校翻低啲，去到150度，焗埋其餘時間去。焗好啦，而家用筷子呢篤入去，掹翻出嚟啦。睇下個筷子上面有冇嘢黐住，如果冇嘢黐住就 OK 噶啦。
個蛋糕焗好啦，不過唔好心急切喎，要攤一攤凍佢先。都攤咗20分鐘啦，而家切開佢俾大家睇下先。好香啊，仲好鬆軟㗎，真係好有兒時嘅味道啊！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你哋鍾意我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CLS 啊、comment、like 同 subscribe， 記得 share 埋俾你身邊嘅朋友仔啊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